嗱，人哋外國咧睇波咧就喺酒吧睇嘅，我哋係茶樓睇嘅。放鮑魚係嘅，乾蒸嚟嘅有啲係放蝦嘅，係咁啊，有啲花款嘢咁啦，都係噱頭。噱頭啦。哇，唔得，要分開嚟夾先得。雖然都係我哋自己食㗎啦，已經食緊啦。食緊係呢啲係爬龍船。爬龍船嗰啲啊，食緊啊！村民你可能村民今晚啊，哇，超級大塞車！哇我哋今日去飲茶，咁咧嗰場雨咧已經落咗好耐啦。其實對上一次落雨咧，對上一次拍攝咧係佛山嗰度。如果大家有細心留意影片時間，就應該會知道㗎啦。佛山嗰一集咧落完雨咧，我都未拍攝過㗎啦。咁然之後，一路落雨一路落雨，已經算細雨㗎啦。點解會塞車咧？呢度因為前邊啊送嗰啲小朋友、中學生啊翻學㗎，嗰啲阿爸阿媽廿一宗，其中嗰個原因就係咁啦。因為佢要攝嚟右邊嗰個環市路橋底，因為上橋就唔塞嘅，冇辦法㗎，等啦。落雨啊好煩㗎，真係。今朝睇住個天唔落雨㗎啦，又落，再落過。咁啊好在後尾啊細翻啲啦。咩車都有㗎，廣州啲交通就係呢啲係。呢啲係嗱，你睇下佢係冇牌㗎。冇牌㗎。其實內地考呢啲係要有牌嘅，先唔好講佢上唔上得呢個位置，佢係要上牌㗎，佢係要考㗎，專門去。咁但係唔好意思，個個都係咁㗎啦。我哋揾機會攝過去左邊咯。哇！點解嗰部咁樣嚟攝先啊？咁佢又合法㗎喎，你又唔話得佢。咁嗰度實線又唔係，有乜問題咧？係咪先？咁啊，其實咧啲車就係挨住右邊嗰度攝入去啊，橋底嗰度啊，塞嘅一上橋就唔塞嘅。嗱，又係鏡頭右前方就係21宗啦。嗰啲阿爸阿媽咧，咪送啲僆仔嚟翻學嘅。咁啊落雨，平時唔落雨都送到地鐵站就算啦。落雨咁梗係行得少幾步就少幾步噶嘛，啱唔啱先？又啱噶噃。而家唔係叫21宗啊。係啦，就係嗰個廣東省實驗中學越秀學校合併晒㗎啦。係啦，即係省實。係啦，省實集團。省實集團。冇錯。省實驗中學集團。冇錯。邊嘅觀眾會問啊，喂，點解喺嗰個21中學高中嚟嘅喎？仲有同學仔要翻學嘅？乜唔係高考完咧？高一、高二仲要翻學㗎嘛？高三係最早考試嘅，最早放假嘅，佢哋已經放咗假一段時間㗎啦。高一、高二係就仲要繼續翻，尤其高二，即係佢就算暑假都係要翻學嘅。都要翻㗎，過年嗰幾日唔放㗎。係啊，寒假都係放1個星期到㗎咋。咁嗱，點解會塞車咧？就係因為咧，好多人啊揸車啊送小朋友翻學啊。咁佢要喺前邊橋底掉頭啊，再翻天河㗎啦。其實我哋而家見到啲車好多都係橋底掉頭啦，好多攝入去㗎嘛，所以咪導致到塞車咯。咁我哋係上橋㗎，上橋就唔使理佢咯。哦，最怕呢啲啊！係啊，最怕呢啲啫嘛，幾怕你睇下我嗱，係咪一嚟到呢度就唔塞㗎？個個就係挨住攝埋去啫嘛。嗱，係咪？我有冇講錯啊？冇講錯啊，係啊。跟住到對面啊！你嗱，咁佢掉咗頭咪對面啊，或者橋底啊咁咯，就係咁啦。加上落雨啊，大家又冇開得咁快啦，咪塞車咯。其實已經算好咗㗎啦，我試過塞好耐嘅喺嗰度，因為試過高三嗰啲啊嘛。不過高三會再早啲翻學嘅，唔會咁晏翻學。到對面車流量。我哋都已經不止一次咁樣講過㗎啦嚇。往東邊就車流量大，天河啊、東圃車陂啊嗰啲新嘅地方，咪會寫字樓多嘅。西邊你諗下有幾多寫字樓啊？西邊係住人。係西邊住人㗎嘛。東邊係翻工嘅。係啊。哇！幾浩蕩蕩。你啊，全部塞住晒喺度。呢啲啊，哇！最怕呢啲。哎呀，真係咁樣丟出嚟。係啊。揾食啫，使唔使啊？即係你行入邊啊嘛。行入邊慢啊嘛。行過嚟啊！係。真係啊。
咁啊，我哋呢邊呢條路咧就好暢順嘅，而家對面塞到，對面就非常之塞㗎啦。塞到越秀公園啊！應該係啊，塞到越秀公園咯。懷疑去到個西村橋都有啊，係啊，西村都會塞㗎。成條往因為佢對住西東面嘅村、西牆啊咩啊嗰啲，都係咁樣翻工㗎嘛。反而住西門金沙洲啊，塞到。反而住西門口就唔會啦，因為嗰啲人唔揸車嘅。嗱，咁嚟到呢個位咧又會塞車喎，因為金沙洲啊嘛。咁呢度係以前省站啊，鏡頭右後方就係廣州火車站嚟㗎啦。以前啊90年代呢度咧，唔係90年代啊10年啊嗰陣啊，都好亂㗎。槍擊案都有㗎，劫持啊、槍擊啊好多都有㗎。咁而家就唔會。即係其實有啲人話想翻去嗰個年代。唉，我又其覺得實真係進步咗，自己唔知嘅啫。佢哋你起碼安全咗啦，咪係啦，交通發達咗啦，咁係啦。咁我哋喺呢度，係啊係人多咗。你20-30條地鐵線，冇錯。你睇下嗰個年代有鬼地鐵㗎，而家搶嘢又多，係啊，搶嘢又打荷包啊，斬手啊，成隻手斬啊！跟住咧，你嗰啲金頸鏈啊，俾人啊頸都割埋。係啊，嗰個年代亂七八糟嘅。割頸啊，邊個同你戴金頸鏈啊？金戒指你掹唔到出嚟，掹唔到手斬手指啊，掹手唔係啊，金戒指都俾佢啦。係啊，孭住個手袋裏邊都廿幾蚊咋，成隻手斬啊！啊，呢啲係官方講㗎，唔係我講㗎。我都俾人偷過手機。官方講㗎，唔係我講㗎嚇。成個袋俾人戒開過嗰個年代，坐公交車。咁啊，而家就好咗好多啦嚇。嗱，我哋繼續行啊！哇，嗰啲雨咧真係唔停啊！呢啲都叫咩雨咧？呢啲雨咧叫落不停雨啊嚇！佢唔會話等陣又出翻太陽㗎噃。冇，今日應該唔。今日係啦，已經接近落完啦，據説。你睇個雲啊，係嘛？嗰啲雲層太厚，一滴咁多藍色都冇咧。廣州已經算好啊，聽講深圳啊停課啊，東莞停課啊，停咗2日啦。廣州你未有咁大雨點停咧又？嗱，不過咧落雨啊，還落雨真係煩啊！有樣好處咧，就係空氣極佳啊嚇，我都未見過。而家係11，啊接近個位數啊，個位數只不過可能係啦。即係空氣質量指數。係啦。標準唔係內地定㗎，外邊定㗎。11而家行到係。其實成個夏天咧，嗰個空氣質量指數係最高。係。廣州啊，我講。係。最差係冬天。冬天。哇！望到嗱，望到嗰啲塵嘅直情。咪好似而家咁咯，依家只不過雨透，所以睇唔到啫嘛。雨嚟嘅啫嘛。雨嚟嘅啫嘛。但係你聞落去空氣唔同啫嘛。係。但係哇，冬天。冇味嘅咪啲空氣，可能有啲泥土味咯。你行嗰啲高速先至明顯啊！哇，嗰層黑色嘅塵好差嘅，除咗三亞。三亞咯，就係得三亞最好嘅。過唔到嗰個海峽啊嘛。係啊，廣東已經相對於北方已經算好嘅。冇錯。嗰啲北方嗰啲，哇，差到啊！咁啊，1年之中就而家最舒服嘅呢度。即係如果係 AQI 就係最高 ，AQI 最低。係啦，最低。最靚。即係最靚空氣係而家。我記得嗱，有一次啊，嗱嗰棟黃色都望唔到㗎。係啊。呢度望佢望唔到棟黃色嘅，唔係大霧啊，係直情係啲塵啊嚟。空氣裏邊嗰啲顆粒啊。嗰啲顆係啊，嗰啲塵粒啊嘛。同埋而家已經好咗啦，因為有電車啊。以前冇電車好差嘅，又熱。啊，接駁咯喎，呢度啦。接駁整好啦。係啊，嗱，嗰個漁爾方隧道啊。漁爾方隧道。咁咪多咗條隧道塞咯。係啦，又多一條路塞啦。唉，真係你接內環都唔夠運力。係啊。但係你接得邊啊？老城區。佢點都係要接內環。咪接翻落嚟，咪日日塞呢度啦。係嘛？一路喺中山8上嚟嗰啲位塞咯。由市中心上港珠西線就快啦，以後。係。即係上高速啊，各種。啲一陣陣嘅喎，又細翻咯喎，但係又唔係停嘅喎。呢度啲咁似人行天橋，唔似車行嘅。車行，梗係車行。雙層嘅。隧道嚟㗎。雙層隧道定乜鬼嘢唔知？
好，咁我哋喺度落去珠江隧道。而家嗰度嚟芳村又變翻大喎啲魚。哦，今日都係咁啊！聽講話龍舟水啊，呢啲叫做。我哋係飲茶啫。係，冇乜所謂飲茶啫，最好嘅飲茶。嗱，唔知大家鏡頭見唔到啊？又大雨啦！哎呀，大咗啦！大咗啦，睇住佢變大啦又。海外觀眾可能好耐未感受過，香港、澳門啊觀眾應該都見慣不怪㗎啦。係啊，而家海外反為啊靚天氣啦。廣州就係最差㗎啦而家。係啊，最反覆無常，變動最多。端午係啊，最咩㗎啦？最大雨啊，日日都落雨，龍舟水啊。所以開車就要慢慢開嘅，唔好啊。照爬。龍舟就照爬嘅。係啊，照爬！你上網睇唔睇到嗰啲？哇！你鬼得你照爬喺嗰啲珠江河啊，嗰啲各大河涌。路口綠燈後過。又細咗啦！又細咗啦，係啊！一浸浸㗎，佢嗰啲魚係。鏡頭左邊啊，正前方。城苑。係啊，城苑而家變到公園。都唔知點解變咗個公園嘅。咁不如整翻間酒樓好鬼過啦。唉，真係。好耐㗎啦，開咗城苑。咪係。開咗睇下有冇。個女出世 BB 嗰陣已經推住車。唔止以前啦，仲有鄭達賣廣告啊，聽收音機城苑酒家。嗰時我可能小學到咋。即係你小學嘅30。我唔知記唔記得係小學定初中。已經聽到鄭達喺度賣城苑啊，喺啲電台上面賣廣告咁樣。而家附近都多地方飲茶嘅，自己都幾大嘅芳村飲茶地方，舊少少嘅翠城啦嚇，跟住就隔離就嗰個溫祈福啦，仲有前邊我哋今日去嘅連連順啦，咁啊細嗰啲我都唔數啦，仲有後邊又有竹溪啦，即係以前廣州酒家啦，甚至乎再遠嗰啲。嗱，過到嚟呢邊咧就唔會塞車㗎，唔似話去老城區啊，或者往東邊天河嗰啲，冇錯冇錯，恐怖啊天河，非常恐怖，先頭大家都睇見㗎啦，塞到去，你塞車好悶㗎，飲茶，啊呢度啲車走曬過去，係啊，至於我哋呢度塞車係因為等燈嘅啫。喺呢度掉頭啊！飲茶就喺對面啦。而家靚咗好多。係咯，準備開個雞煲添。哇！呢度有雞煲啊。係啊，咁啊至於我哋飲茶就係前邊咯，連連順。係咯。幾靚喎嚇！唔知啊，招人。咩啊？招人？哎，好啊，5000蚊啊，可以做到個洗碗都有4200啦。都係4-5千。係啊，因為100幾蚊嘅都有，仲要包餐食咧，至少包食，唔好講一餐。我哋飲茶咧就係呢度啦，連連順喜宴，我哋第3次定第4次嚟呢度㗎啦，都唔係好記得啦，好大好大。今日會唔會食到呢個買2送1嘅點心啦？即係喺呢10款裏邊揀2個就再送1個。嚟咗茶樓呢度，我諗唔到咧，都幾多人㗎喎，為咗睇波咁梗係唔係啦，手機都有得睇嘅啫。都係附近啲茶樓啲茶客過嚟飲茶多啦嚇。歡樂坐得舒服 ，Hello， 我哋又揾到座位啦嚇，即係都幾繁忙嘅，幾多客人嘅，執台都要排隊。啱啱開嗰時真係冇咁多人。係啊。好乾淨有時。係啊，究竟係工資太低請唔到人嘅，還是係顧客多咗，亦還是係請唔到人咧？咁就唔知啦嚇，即係個市場開始工資高啦，咁即係以前你請個文員坐喺前台嘅3000蚊嘅，哎呀而家唔得啦，嗰個3000蚊走咗去做會計啦，叻咗啦，咁樣然之後冇人坐前台。我即係開賣啊！係啊，又喺度睇緊波啊！我即係嗱睇緊波㗎嚇，不過驚啲版權嗰啲嘢。我後邊有個唔食煙。我哋坐過啦。係我哋坐過下。嗰度幾舒服㗎。係啊，最初嗰時啊，依個廳都坐唔滿㗎嘛。係，最初我哋第一次嚟嘅時候。又嚟食個飯㗎嘛。係，幾好㗎呢度。我等等先嚇。咁啊呢度咧新開啊，應該係都開咗1年都唔夠，應該係會唔會啊？
呢個唔重要啦嚇，重點係啲冷氣又夠啦，樓底又高啦，坐得舒服呢啲嘢又新淨啦，咁解嘅，食新就不食舊。城苑咯，城苑以前就啲裝修幾舊啊，老老實實啦嚇，咁啊而家就舊極，佢喺嗰附近都算 OK 係好出名嘅城苑就，咁啊而家就過嚟呢間啦，係，因為好多廣州人搬咗過嚟芳村住咧，尤其長者佢係有一定市場，即係飲茶啊，有市場嘅呢邊係。咁嗱，好多廣州人咧風雨不改啊，除非黑雨冇得講，如果唔係咧都係要嚟飲茶。其實最初我諗住咁大雨實冇人啦，落雪都嚟啊！係啊，落雪又唔嚟，爭啲啊再等到陣冇位啊要啊，咁忙啊，阿叔都講嘅係咪？呢度朝頭早係咁樣嘅，7點8折，又或者係先頭我哋睇過嘅10送2。咁啊，我咧就唔想10送2嘅，我啊想逐個點嘅，咁啊睇下先啦嚇。有咩啊？菊花乾蒸仔之前好似食過㗎，呢個非常之好，呢兩個都好好嘅，之前都食過㗎啦。因為點解咁受歡迎咧？佢啲點心啊，同外邊又有啲唔同㗎。嗱，呢個艾糍又有小籠包嚇，臘味飯。韭菜餃，仲有嗱呢個香你真係要食啊！不過今日唔食啦，呢個非常之好，冇錯，好滿意。不過今日唔食啦，食到咁多次啦，或者試下後邊呢啲啦嚇，香水檸檬蛋係嘛，生煎包都好喎，仲有呢個神灣大菠蘿包，見隔離台客啊食緊呢個好似幾靚，可以試下。都好鬆軟咁樣。咁啊，除此之外仲有好多嘅粥啦。蛋撻啦、牛脷酥啦、雲吞麵啦，好多啊嚇，腸粉啦，飲茶開心啊！飲心啊呢個價錢。非常好。咁啊啲魚咧，據說就準備停啦嚇，希望等下我哋買餸嘅時候佢可以停魚。咁就不過其實而家都外邊見到個天好光㗎嚇。佢哋叫咗呢啲點心。椰汁千層糕啦，雞蛋腸粉啦，咁下邊兩個係花生包啊，即係個樣好似粒花生咁㗎。咁啊，同埋仲有鮑魚燒賣，咁佢呢度咧就會係打7點8折，好似係啊，我哋當8折啦一兩，應該100蚊兩個人可以搞得掂嘅，食剩中唔可以繼續食包啊嗰啲都得嘅。係。除非你叫到好多嘢咯，但係好少啊！我哋人嚟飲茶。平時都係叫4碟。我哋第一個點心就到咗一個甜點嚟嘅班蘭糕，啲色水好深喎，同埋上邊有菊花。好香班蘭糕。好香啊！有少少似我哋成日去嗰個。好期待啊！我都會食嗰啲班蘭嗰啲香嘅。係嘛？要試下先，試下先。哇！考筷子功咯喎，原來一層一層，呢個應該椰汁啊，椰漿啊，呢個就係班蘭，上邊呢啲係桂花唔係菊花嚟嘅，菊花，係喎菊花喎，開菊啦，如果冇搞錯嘅話就。可以，都做得幾好。係，好有心思。雖然而家人多咗。人多咗咧，佢要係啊，就服務員執台啊，係啊，上菜啊慢啲咯。但係就因為不過咧，飲茶始終唔似去快餐店。快脆搞掂咧，有會坐低慢慢嘆下嘅，確實唔錯啊，係好濃味嘅班蘭味，又有椰汁味。佢呢就係攞嗰啲魚膠粉整。亦都唔會好削或者好黐牙。就係桂花糕嗰種啫嘛。
呢種香味係好吸引嘅，但係咧但係千祈唔好好黐牙就得㗎啦，佢唔黐牙㗎嚇。有啲攞嗰啲糯米粉啊，年糕嗰啲咪糯米咯，係啊，嗰啲咪黐牙咯。呢啲即係唔係啊，嗰啲啊有啲好平嗰啲缽仔糕啊，一咬落去成件咁樣咬幾都咬唔開㗎喎。嗰隻叫咩粉啊？嗰啲叫咩粉啊？翻問個女就知。個嘴邊。香港唔係用嗰隻粉嘅。唔係。香港係用尖米粉嘅。呢度係有兩款嘅，一種用馬蹄粉。馬蹄粉係最好。一種就係透明嗰隻木薯粉咯。木薯粉。係啊。有人唔中意木薯粉㗎，煙韌韌佢又。最好嘅梗係馬蹄粉啦。最靚係馬蹄粉。冇錯。第二個送上嚟嘅就係腸粉啦，比較有趣嘅唔用菜心，但係擺邊㗎喎。咁又睇下出品有冇比以前變差啦。睇上去就冇變差嚇。雞蛋腸粉咁啊現拉嘅雞蛋腸粉就係現拉，有葱花喺裏邊啦。即係通常你見到啲葱花咧都係機拉嘅機會比較大啊。石磨嘅，上邊有啲白芝麻嘅，都可以。就係擺條青瓜奇怪啲，其他冇乜嘢。可能呢排雨水多冇青菜。我哋走去市場睇下，會唔會因為雨水多啲菜價貴啊？葉菜啊，我而家講緊嘅係應該係唔會嘅，因為好多都喺外地運嚟㗎嘛，係咪？本地就難講。呢啲係現拉嘅，得凍嗰啲，呢個放咗喺度，拉咗之後放喺度。冇錯。佢呢個咧腸粉啊，唔夠熱啊，拉好咗擺喺度一段時間啦已經。係啊，暖暖地嗰度。係。咁但係就除咗呢樣嘢以外，其他都冇乜問題嘅。嗱，人哋外國咧睇波咧就喺酒吧睇嘅，我哋係茶樓睇嘅，機器人唔送喎。下邊落嚟啊，到最貴呢個點心啊，順便攞鮑魚嘅乾蒸。咁啊下邊咧就有個爐嘅，好似食燒鵝嗰啲爐啊。咁啊睇下個鮑魚會唔會好韌啊？希望唔會嘅。加熱咗之後咧，仲喺度飆緊煙嘅。試下先。咁佢係要點樣夾啊？放鮑魚啊！乾蒸嚟嘅啫。有啲係放蝦嘅。係。咁啊有啲花款嘢咁啦，都係。噱頭啦。哇！唔得，要分開嚟夾先得。雖然都係我哋自己食㗎啦。下邊係鮑魚汁，係。即係攞啲鮑魚汁一路煮住嗰個乾蒸。最初以為係蒸籠嚟嘅，但唔係咯。飆晒煙咁，怕咧就覺得粒鮑魚好韌啊嚇！我老婆其實試過㗎，佢話唔會好韌。即係都可以咬得到。哦，咬得到。乾鮑。即係乾鮑嚟㗎。梗係啦。即係鮑魚仔嚟。好細粒鮑魚。最後咧嘅點心就係呢個啦，好似一粒花生咁嘅包。我呢個等陣先試下，跟住食埋個乾蒸先。而家仲咬緊個鮑魚，乾鮑嚟㗎真係，可以。呢個係乾鮑魚乾啊，就係細隻嗰種，都幾好食。睇下有啲鮑魚汁咁樣。哇！攞啲鮑魚汁咁樣熱住佢，都可以，係，佢唔好太鹹，甜甜地係。呢有啲就好食。幾特別。點解好食啊？個成本就係粒鮑魚嘅啫，算整得好食。下邊嘅鮑魚汁咯嚇。新包係，接落嚟試埋呢個啦嚇！哇〜
睇上去好似好紮實啊嚇。哦，椰絲嚟嘅裏邊，花生係嘛？熱嘅古早味。但係佢有少少奶味。佢個面呢度咧加咗嗰啲好香，叫燕麥嘅東西啊，其實都幾好食啊。幾好食係嘛？我怕太甜啫，應該唔會啊嚇。係嘛？哦，嗰啲朱古力醬啊，係有啲有啲朱古力，有少少，同埋椰絲、牛奶花生碎，入邊加咗牛奶白朱古力。係啊。係。可以。算咗精緻。嗱，話説過咗咁多日，同大家再講下古仔啊，關於吸呢件事情好多，真係好多。但係我哋冇再舊事重提嘅，即係自己叫做好翻啦嚇。其實咧有時都會猛咳幾聲嘅，但係喺條街度咧聽到好多人咳啦，公司人咳啦，甚至乎睇收音機咧，聽收音機咧有啲節目主持人都係走咗入邊係狂咳啦。其實係第二次。係啊，社交媒體都有講啦，嚇。只不過唔會驗咁解嘅啫。而家又去驗核酸啊，一大堆嘢。係啊，可能都唔少嘅嚇。包括嗱，我哋聽到後邊都係有人咳，包括喺公司又係好多人咳。而家唔理啫嘛。唔理啫嘛。當普通感冒嚟嘅。但係佢係嗰種好強勁嘅普通感冒。係啊，同埋佢我講我自己啊，發燒時間唔係好長，但係咧咳咗都幾耐，即係佢啲痰咧好多嘅時候咧，嗰段時間係好長嘅。我覺得成個月。講嘢講得急啲嘅話咧，喉嚨呢度咧就好痕㗎，就想咳咯。你知我成日講嘢啊嘛，係嘛？我就冇咳。嗱，佢又冇咳得咁犀利。但係我係同埋個鼻濕。個鼻濕。同埋有啲聞唔到嘢。佢嗰個病毒係你邊度弱，佢就會攻擊你邊度。咁嗰個肩周炎關唔關事咧？應該唔關事，唔知係咪？唔出奇嘅，有啲人講啊，冇辦法證實㗎嚇，話香港腳尖啊，咁犀利，好勁啊！佢嗰種我唔係好信，有咁交關冇理由㗎，係咪？啊，如果係啊，真係不得了。反正你係個身體邊度弱嘅，攻擊邊度嘅。冇錯，咁啊大家保重啊！其實咧點解咧？落得雨水多啊，天氣啊，太陽少啊，唔關事啊。同埋咧啲天氣熱啊，又啱啱開冷氣啊，各種因素炒埋一碟咁樣，唔話又想咳添。食飽，而食飽最終埋單83蚊，係嗰個鮑魚燒賣飲啦，花生包打完折價啦，係。其他嗰兩個都係12蚊可以㗎啦。我哋食飽出嚟曬太陽行下，咁咪發毛喎，人咩啊？叫謝師宴。請老師食飯啦。係。話都1288嘅。係喎。988有咩食？白切雞。白切雞蝦。牛筋、琵琶鴨係知咩咧？琵琶鴨啊，燒鵝都冇。係啦，仲要係琵琶鴨啊！水鯇魚。吊水鯇魚唔係水鯇魚。水鯇魚。掌翼煲。麻麻地都喎。天陽三寶係咯，帶子。稍為呢個仲好少少。咁計1288。即係真係多300蚊嗬。多燒鵝拼盤啦已經。牛雞有條多寶魚。係啊，有條魚。蝦，呢個好，呢個好。我唔係路嘅。係。唉，1288好。加300蚊咧，餐得完。係啊。係喎，嗰個北京路。北京路嗰度啊。嗰度160，咁你差唔多就剩翻嗰啲菜就50蚊60蚊。冇錯。要父親節喎嚇，呢幾日就係父親節嚟㗎啦。就係呢個位置。係呢度。幾好嘅呢個，不過就冇啱開始嗰陣咁 fit 啦。係嗰時有啲餐具啊，哇粒令。係啊，而家就有啲崩啊咁啊。而家已經見到有啲崩嘅啲碟。係啊，好快嘅。嗰時啱嚟嗰時，哇！我啲餐具咁乾淨嘅。係啊，咁啊侍應又有少少人手不足啦。人多咗，佢其實我唔係好明點解佢哋唔用數碼點餐咧？唔係
數碼點餐都冇問題，最主要係連執台都唔夠人啊！係啦，我哋啱嚟到嘅時候，要等得耐啊，得嗰2個人咋。冇錯。咁你邊度搞得切得2個人？可能又有一種原因就係今朝雨太大，啲人遲咗翻工啦。我估至於係邊樣就真係唔知啦。社區都係好舒服嘅，隔離又有球場啦，又有住宅啦、飲咖啡啦、健身啦、停車場啦、便利店啦，什麼都有啊。又近地鐵站，我覺得如果芳村買樓，即係你唔好講話最貴嗰啲，呢度算係幾好嘅。即係譬如而家我講，係而家你想而家即刻買，就係呢一下就要決定啦。喺芳村買呢度，我係好中意。就芳村都比較 OK，因為你有個潛能啊嘛。冇錯，大商場已經有一個起好咗，呢啲算商場咪又市場方面話。市場商場齊備咯。市場呢度係啱好就喺中市同埋西朗中間，你又可以有嗰個電雞去得㗎，唔使下開車。飲茶呢度又有，行翻過去黃大仙嗰邊又有幾間飲茶嘅，幾好啊真係。咁樹木又夠多啦，交通又方便，唔似老城區翻到去龍津路嗰啲咁樣，哇刺激到你唔信嘅開車嘅話。咁大工程又搞掂咁滯啦嚇，好過以前早1-2年㗎啦。佢係有一種深圳嗰種感覺。係啦，有少少似深圳嘅感覺。深圳咧就少人啲。係。佛山最似係佛山。千燈湖。係啦，千燈湖咁上下呢度。深圳都唔似，似係佛山啊。千燈湖嘅延伸咁啊。咁因為千燈湖其實喺呢條路咧一路過去咧就揸車啊，我講。大概20分鐘左右就到㗎啦。我冇踢波，有觀眾問我：喂，你仲有冇踢波？冇啦，踢唔到啦。但係呢度仲有球場喎，我啲波友就嚟呢度踢㗎啦。講下古仔啊，上次咧我哋咪去同學聚會嘅，咁有一個同學啊，佢個仔仔咧係做守門員㗎，去到市隊啊，咁佢爸爸咧都係業餘踢波愛好者嚟，不過佢都話踢唔到啦嚇。以前仲會同啲朋友踢下嘅，佢話而家一來年紀大咗啦，二來又要照顧家庭啦，咁啊冇踢㗎啦嚇。因為佢啲細路仔有啲係會比較細，佢就有個好舒服嘅足球場咯。咁如果有閒錢嘅話，真係我覺得呢度係唔錯，不過冇咯我就咁啊冇辦法啦。係樓盤嚟㗎，萬科㗎，好似係咁幾舒服㗎啦。仲有隔離咧。就係大醫院嚟嘅啦，頭暈身氣唔驚啊嘛。對面咧就係花鳥魚蟲市場咯，而家就變成咁啦。咁地鐵站就喺前少少嘅啫，幾近你睇下，近到咁凄涼啊！嗰度係 A 出口，突然間有朋友過嚟同你小聚咁樣，去食餐飯冇人自己煮啊嘛，咁你係可以嚟呢度食飯啦，幾好嘅。就係少啲宵夜檔啦，呢邊少啲，過翻去前邊會多啲宵夜檔。拆晒，海珠區多係啊，咁就仲要咁喎。呢度個海珠區又好快喎，呢度一直往前行轉右咁就已經係洲牛咀隧道㗎啦，好方便嘅。點快都坐唔快得過坐地鐵㗎嚇。前邊呢個花地灣站可能唔係好出名啊，再落一個芳村站，芳村站連軌咧呢度又會有安排好咗㗎啦嚇，直接去到機場嘅白雲機場城軌非常方便。唔係好多人嗰下好啊。係啊。幾舒服，即係啲路夠闊啊喎。係啊，啲樹木多，同埋啲電雞會喺人行道。係啊，因為佢冇必要咧，佢行嗰度，佢都唔想行呢度咧。其實電雞啊都唔想行呢啲咁樣等我有啦，都係行嗰度噶啦。其實咧喺市區揸車咧，芳村係最冇電雞痛苦嘅，係啊。但係佛山畢竟仲係佛山。冇錯。咁啊，點解呢個電雞開上嚟呢度停車嘅？佢唔係要行呢度啊，笨噶嘛，唔舒服㗎，梗係行下邊舒服㗎啦。俾一啲單車。佢要俾佢停㗎嘛。即係佢唔會有嗰啲送外賣嗰啲鏟上嚟呢度飛，咁冇必要，佢唔快，佢梗係下邊先快㗎嘛。跟住喺後邊啲冇啊，係啊，你唔讓佢，佢仲要鬧你添。幾步啊，花地灣地鐵站啦。咁啊，芳村就以前叫花地嘅，叫翻花地好聽過叫芳村。不過講花地冇人識嘅。係啊。
A 出口，我話改翻，係咪之前就係話整到好似個木棉花咁，就係呢個位係嘛？木棉花，不過啲人話佢似棺材啊，係啦。其實整好你先至問啦。係啦。即係整好先，而家嗱，你啊投訴啊嗱，咁咪拆就快啦嚇。拆咗之後復古晒，有古舊味而家。夠晒。原先咁多一路線。原先咧有得更新嘅，本來即係佢都未起好你。因為啲人話似棺材，冇錯。原先係木棉花嚟嘅。佢係話木棉花嘅設計成打橫嘅木棉花，咁而家恢復古舊啊！你睇下嗰個棚，仲喺度，係啊，整個棚咁咪算咯。嗰個棚大排檔咁，係咪啊？賣金魚賣菜啊，賣菜啊！投訴啊，俾啲復古嘅你。咁呢個站係廣州最古舊嘅其中一個站嚟㗎嚇，地鐵站最舊應該係公園前網沙嗰一段嘅，咁啊但係都係同一條線啊，爭冇幾個月就開通㗎啦。講緊係99年嘅事情，跟住又行，梗係行下啦。都曬咗咁多日啦，唔係曬咗咁多日，係咁多日冇曬過啊！唉，要嚟曬下先得啊！講下荔灣有啲咩發展咯。太古萬象城，再寫在建築，不過呢個好似9月份，差唔多㗎啦。9月定11月，今年開。呢個就起好咗㗎啦，已經。呢個就起到個1期，冇錯。2期未起，仲起緊嗰啲未起。係地下商場未起好。太古萬象應該會唔會呢個啊？一同係啊，呢個啦係嘛？好似係啊。咁我就嗰度有寫住啊。太古山姆係山姆，呢邊咧就翻過去舊荔灣嗰邊。荔灣區有兩邊啦。係兩邊都係荔灣㗎嚇。呢個就上次入唔到去嗰個白鵝潭藝術中心。係啦。呢個就粵劇博物館，係咪？再上就最舊嘅呢個應該係龍津西路，仲有永慶坊。好多啊，芳村真係幾好。纜車過翻去舊荔灣。哦，纜車添。呢個恩寧路嘅喺市中心好難揾得到個足球場咯。其實廣州人好中意踢波嘅，但係市中心實在太難啦。踢完波打完網球，你又可以去食咯。咁呢個就係先頭我哋去飲茶嗰度啊，左下角咪連連順啦，係咪？呢幾個都喺齊度，幾舒服。咁早喺度打球嗰啲啲租咗場平啊嘛，呢個鐘數訓練㗎。而家呢啲時間平啊嘛，聽到啲網球聲咯，嗰度。係啊，咁早喺度打。呢邊就飲啤酒㗎啦，咁啊佢夜晚先飲嘅嚇。燒料添，仲要，正喎！呢度啊，一路飲酒一路燒料咁咯喎，應該係有做㗎，因為裏邊執得好企理㗎嘛。58蚊一位任唔飲啊？哇！兜翻過嚟呢度啊，呢度打緊網球啊，嗰度咧就已經係停車場嚟，咁我哋剛好要到攞車。咁有啲爸爸媽媽帶啲小朋友過嚟曬太陽咁咯。網球一早有人打嘅咧，啲樓盤幾多啊？但係就唔係話好逼傑啊，好高嗰啲嘅，幾好。廣鋼就高啦，好高。以前係30蚊個鐘。啊，你講緊係我哋個女未出世啊嘛。係啦，我哋個女未出世。而家呢個最閒嘅時間係50蚊一個鐘。30蚊算貴咯。節假日就係100蚊一個鐘。而家打球都貴咗。係啊。羽毛球喎，呢個唔係網球喎。係啊。不過貴賓場就80。咁啊，聽見裏邊係打緊籃球嘅，不過係佢應該係一齊有場地嘅咯，黐住埋一齊嘅。呢度仲有公示啊！佢要講清楚。呢個房地產發展商咧，係萬科咁咧。佢呢度係有公示，呢塊地咧就係商業同埋商務用地，嗰度寫住啊嚇。咁後續咧，如果係要起樓、商業開發啊嘛，即係起樓啦，就會拆咗體育館同埋兒童遊樂場㗎啦。
得先講啊！我呢度停車平喎，400蚊，係月保啊，即係夜晚黑啊嚇。基本上夜晚8點到朝頭早8點啊好多地方都係500蚊到嘅啫一個。400蚊啊，抵玩啊！好啦，唔講咁多啦，我哋而家去市場買燒餸，因為驚落雨啊，到時又落過咁就好睇啦。你喺嗰嚿雲黑度快行啦！我哋咧嚟到西朗呢邊啊，龍船飯啊，就喺嗰個橋底嗰度食㗎啦。喺嗰個以前呢度係停車場停車場嚟㗎嘛。係啊，咁起碼落雨唔使咩啊？係啊。獵德嗰度到時都唔知有冇落唔落雨先啊！前邊呢度就係西朗市場入去。咁我寧願喺橋底食咯。橋底食啊！梗係唔食啦！佢平時咁多好嘢，食咁多好嘢，唔食啊！蝦乾啊！又嚟到西朗市場啦！哇！停車停咗10幾分鐘都停唔到啊！就好犀利，因為過節啊，可能貓市場嗰啲貓食得好嘅，佢唔會食你嗰啲嘅。廢話少講，我哋市場買餸啦，好耐未嚟過啦。唔係熱就係落雨，所以咧少咗嚟西朗。買啲西瓜仔。係啦，呢日咧仲咳咩就住喎，其實已經唔咳㗎啦，都係一日可能啲空氣變化好犀利，會狂咳幾下冇嘢。平時雪糕啊咩都係咁食㗎啦嚇。琴晚仲食火龍果添，買唔買火龍果？不過咧雞蛋我哋係一定要買㗎嚇，因為接落嚟咧就會有一段時間外出，咁啊所以咧就唔買咁多啦。你話今日會唔會係因為落完雨呢？而家天氣好啊，多咗人嚟咧，都唔出奇嘅噃。同埋聽日過節嘅，其實影片播放緊嘅時候咧，就剛好就係端午節正日嚟嘅啦。咩買咧？芥菜啊，你睇啲菜價會唔會因為落雨有變化啦？西瓜可以買，或火龍果。節瓜1.5蚊可以。靚唔靚啊？行下先。呢邊都係瓜果居多喎，係咪因為落雨落得多啲葉菜漲價咧？咁就不得而知啦。起碼都仲係有供應嘅，青瓜1.8蚊咧，抵買啊！油麥菜1.3啫，但係樣子不怎麼好。買行下先嚇，唔好咁急住買。仲有呢個咩啊？橋頭都有啊！大家有冇食過橋頭啊？咁樣嘅啲橋頭係菠蘿啊，有菠蘿啊，10蚊一個，湛江菠蘿，同埋馬蹄啊5蚊嘅，唔切嘅。咁通常咧，如果我哋熱氣就會嚟呢檔咧買啲馬蹄啦，同埋竹蔗咯。買唔買？冇所謂啊，買唔買都得。買咗煲水飲都好嘅。水飲啊？好都好嘅。好趕時間喎，一個日生。因為而家咧，我哋食得外省啲嘢都係交通方便啊嘛，運過嚟啊！啲人唔知咩原因啊，其實冇以前咁熱氣㗎，之前係好熱氣嘅，成日咧食少少煎炸嘢就熱氣，而家唔會，都買啲飲下煲水飲，有竹蔗啦、紅蘿蔔啦，馬蹄係有啲批咗嘅，仲有馬蹄添，馬蹄都係5蚊嘅啫。但係要自己批咯，批好嘅，但係要俾錢，咁梗係㗎啦嚇。咁啊，至於嗰條竹蔗咧，有老闆娘係會幫你處理埋嘅，因為返屋企斬唔到啊嘛。有茅根啊。青草同茅根差唔多，但係唔同嘅喎。嗱呢邊啊茅根係值啲嘅。呢度係茅根。茅根就5蚊2兩，嗰啲8蚊一斤，差唔多。不過其實都係差唔多嘢嚟㗎啦，差唔多啦。老闆娘好人啊，佢話嗰個爛咗啊，唔要啊。3樣嘢啊嚇，3樣。呢邊係賣菜啊，仲有菜心啊，嗰51就唔好食㗎啦嚇，唔甜㗎啦。蘿蔔咁啊，夏天到啊，蘿蔔又見到咯，1.2蚊，白白淨淨。嗰個蘿蔔通常就外省嚟㗎啦，1.2蚊。貝貝南瓜。貝貝南瓜，我哋而家都好少食米飯，咁咪貝貝南瓜、鷹嘴豆啊咁樣整埋一齊，咁樣就當數㗎啦嚇。就呢個啦，2.8蚊一斤。
揀咩水果好啊？經過一段時間觀察咧，之後咪同大家講話，會唔會因為落雨啲菜價貴咗，又唔覺貴好多？咁啊，但係確實咧就同以往一樣㗎啦，葉菜係會變少嘅，因為雨水開始多啦嘛。但係瓜果咧就開始多㗎啦。通常雨水多係食瓜果嘅，而且瓜果多咧價錢咧又靚啲啊！靚仔捏一捏佢夠硬啊，咁咪買咯；唔硬咁咪唔買啦。呢個就本地啦，呢個係江門啲苦瓜嚟嘅。呢啲就通常係海南島嘅。啲節瓜都係呢個價錢啦。我哋其實今日最想係買節瓜，1蚊半。西瓜，小朝頭早呢個時間嚟，唔係應該講係好耐都未試過嚟西朗市場啦。大話都成個月㗎啦。咁啊都多人㗎喎，呢個時候，唔似話傍晚咁少人。開始通菜都有㗎，本地嘅1蚊半，咁啊真係唔貴嘅。哇，連仲有西洋菜都有添。呢啲天氣好反常啊，就唔係淨係我哋中國嘅華南地區係咁嘅，其實成個世界都係咁嘅。厄爾尼諾現象啊，而且據說仲好勁添。呢個係咩啊？芒果，4蚊半。西瓜定芒果？原先想買西瓜嗰個，我哋咧又俾啲芒果吸引住啦。芒果啦嚇，一人1隻。兩隻就買可以。2隻芒果5蚊。紫蘇葉。哇！呢個有冇斤喺度？你覺得？去稱下佢啦。去嗰度。係。你話哇，好鬼多人喎！西朗市場越嚟越旺，越嚟越紅啊！好多本地博主都會嚟西朗市場咯，我知道。好買咁大隻啊，係嘛？呢度有啲細。係呢種細嘅好。樣貴唔貴唔知啊，番茄又平又靚啊！本地嗰啲係2蚊㗎，呢個山東嘅大粒，賣緊2蚊半咯。之前咧我咪買過一次嘅，4蚊半唔捨得買啊！而家2蚊半，咁你又真係唔捨得嘅，因為你知道佢幾錢啊嘛。包括啲青瓜都係3蚊半㗎，而家賣2蚊半，咁係平咗好多啊！啲水果，至少啲水果平。1蚊一斤南沙番石榴啊！抵到爛。哇！棍到咁多人揀啦。呢個靚喎，南沙番石榴。個都話抵啊！精明嘅家庭主婦就會嚟買㗎啦。係任你摘1蚊一斤，有啲俾雀啄咗佢嘅，係咪批咗佢咪得？收看1.6元。好多人買啊，好受歡迎啊！哎呦，哎呦，係咯，之前唔係話賣西餐嘅咩嘅，又變咗水產嘅咧。呢度搞咗成年㗎咯喎，大話，好似毫無動靜咁喎，連黃沙水產市場都搬咗過去啦，呢度都仲未喐嘅咧。咁同埋好舒服係嘛？啲風1年之中冇幾好嘅嘢。過咗呢個龍舟季咧，就好熱㗎啦。係啊，呢啲天氣已經算奇怪㗎啦，耐都唔熱，一熱就好熱，熱完之後就好大雨，即係好似呢幾日咁啊！而家咧就啱啱應該換緊啲時間啦，即係因為聽日就係端午節㗎啦嘛。一到端午節之後啦，以前啲長輩都話㗎啦，未食5月粽寒衣啊，唔好入籠啫。咩意思咧？即係過完端午節就冇冷空氣㗎啦。咁嘅，一冇冷空氣，嗰啲熱空氣咪嚟咯，長驅直入，咁咪熱咯。我菜1蚊添咋，咁佢雲南嘅，佢運過嚟嘅啫。哇，8毫子添啊！啲白瓜，啲3毫嘅都有啲水瓜。3毫子。隔離就5毫都有啊！嗰啲節瓜。呢
啲係咩瓜？本地水瓜咯，嗰度寫住水瓜。睇下我哋啲戰利品先啦嚇。最存疑反而係個芒果咯，個老細好似掛住打機啲人成日唔知點啊。個大西瓜重到。係個大西瓜15蚊半。15蚊半啊？15蚊半，冇錯。2蚊一斤。冇錯。呢係麒麟瓜嚟嘅。咁啊，呢個咧就1蚊一斤。係啦，呢個就俾咗1蚊半。4個半一斤。呢個俾咗5蚊。係啊。咁啊呢一堆咧就係呢個過7，我記得2條紅蘿蔔。6蚊半，呢度俾咗。貴係個馬蹄2個幾啊。嗯。總之呢一堆嘢就6蚊半。個貝南瓜4蚊半。咁呢度考下你加埋幾錢咧？呢度嗱呢兩個加埋就20蚊。咁啊呢啲加埋就10蚊啦，你當30蚊有找，繼續再買過。好，繼續買啊！我哋又睇下仲有咩啱買。雞蛋肯定要買嘅，因為豉油太重啦，個西瓜所以擺低。呢個賣咩？老廣茶樓，即係紅記啊，係嘛？就係呢度啦。中市市場就有個老闆嗱，佢老闆喺度啦，都認到佢啦。咪呢個咯，好瘦呢個啊，就係紅記啦，係啊，喺中市最好賣啊，後尾都係搬過嚟呢度開分店。以前我哋喺中市都未出名嘅，搬幫襯佢，就係專賣一啲點心啊嗰啲嘢嘅。係啦，包啊。而家就台山粽一隻蛋黃6蚊一隻賣緊，喂抵買喎，怪唔得咁多人啦。台山粽黃18蚊，都幾好。18蚊係一條粽黃，2個蛋，蝦米。益街坊啊！咁大家有機會翻到嚟咧，其實紅記可以買啊。不過我哋而家少咗燒頭肚蒸包嗰啲嘅。如果咪要買好多嘅以前。幾旺！仲有蝦米腸粉、涼粉係啊，涼粉又係紅記，好好賣嘅。牛肉丸唔買啦，唔好啦。唔買啦。唔好買牛天嘅，唔好買牛。去前面買啲瓜子係嘛？買過2次，差啲啊點都係。係啊，唔好買。水果買齊嘅，我哋前邊睇下有冇啲乾貨賣下咁咯。咁如果先頭冇食飯，就可以嚟呢度食啦。碟頭飯。連呢個蒸包就越嚟越多分店嘅。同以前咧賣包雲吞啊、包餃子一樣啊嚇，呢啲又係現包嘅，咪蒸咯，幾好食㗎。見到前邊有榴蓮賣嘅嚇，唔買榴蓮啊，我哋買咗咁多水果，係一落雨就。喂，你100幾蚊買個榴蓮，好似食番薯咁樣。係無謂啊！其實西瓜15蚊買咗就算咯，起碼都仲有啲果咬下。平啊嘛，但係就榴蓮100幾銀咁。你一揀錯咗啊，100幾蚊㗎啦。唔抵啊！仲有沙煲賣添。哇！姐姐咪要嗰個沙煲咪一路拉翻屋企嘅咯。嗱，我講嘅姐姐唔係香港嗰啲姐姐啊，家務助理啊，真係姐姐嚇。就16蚊半，16蚊18蚊半嚇，山竹。幾多？之貴啊！而家呢種唔係呢啲係糯米糍啊嘛，妃子笑先平啫嘛。45蚊係啊。係啊。一斤啊？係啊。仲貴過榴蓮。先進鳳36啊。榴蓮都係忍唔住過嚟睇下，18蚊8。呢度就係坐車翻去地鐵站，哇！仲可以喺度集埋菜先走啊！呢個又唔使拎咁重啦。嗱啊，講下個天咧又落起雨啦，毛細雨，我哋都揸緊翻去啦，買埋啲瓜子、花生，預翻我哋先頭食嗰個巴蘭糕，咁肯定係攞貨嘅，呢個唔使問嘅啦，知唔知啊？好似呢個係大嚿啲啊，大嚿啲係因為切開啫。係，貴都係12蚊啫嘛。係啊。嗰個雲吞麵啊。好啦，咁我哋都翻去啦。由於今日冇充電，所以咧就俾5蚊停車費都冇乜所謂啦。喺呢度揸翻屋企半個鐘頭就到得到噶啦。係啊，先頭咧我哋咧聽見啊喺度放炮仗啦已經，因為佢哋
端午節爬龍舟啊，食龍船飯啊。嗱，連人哋福建都開車開到嚟呢度。因為最唔好就係出去嗰時，等得耐。佢嗰個有廣告啊嘛，你知唔知啊？一撳咗落去就猛咁跳廣告，好煩嘅。即係嗰個收費係。係㗎。呢啲流民軟件嚟屬於。因為佢成個出入呢個閘係外判咗俾人做㗎嘛，咁佢嗰啲梗係賺多啲㗎啦，嗱咪咁咯。人哋點會唔知道要俾錢得㗎？如果唔係嘅，你喺嗰度掃碼咁啊，俾咗錢先咁啊。係啊。不過搞到後邊啲車等到咩咁？係啊，所以先頭點解會多車塞車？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嗰啲人走啦，走嘅時候咧撳極都俾唔到錢。嗱，我已經俾咗錢㗎啦，呢度都已經越嚟越多人啦。以前都冇咁擁擠嘅。以前實有車位嘅，係啊，都揾到好耐，搞咗好耐。車一多咧，又要掉頭，又要睇下，又要褪。我哋喺呢度轉右，哇！真係瀟灑啊！哎呀，樹熊咁抱住啊嘛，咪得咯。走左邊車道，即將喺紅綠燈掉頭。我哋喺度掉頭。咁而家已經係差唔多12點㗎啦，11:47。佢啲村民可能開飯啊，佢哋喺自己橋底呢度，因為落雨啊，冇辦法啦。應該係裏邊嗰條村，我覺得係。你珠三角啊，最多㗎啦，龍船、沖積平原，係啊，啲河涌又多。係啊。其實成個廣東係珠三角係比較多，即係呢種文化，爬龍船呢種文化比較盛行嘅。你去粵西嗰邊啊，咩連麗啊嗰啲，粵東就好似就，即係你爬龍船一定要有河涌。最多河涌就係珠三角嘅，冇錯。即係大灣區。嗱咁啊，前面大家睇唔睇到篤旗嗰度咧？咪就係佢哋食龍船飯嘅地方咯。麥村。姓麥嘅嚇。係啱先睇到。哦。咁起碼唔使揼喎。唔使落雨。嗱，你唔使曬，唔使揼啊嘛。係啊。呢度咪龍船飯咯。冇錯。西朗麥。姓麥嘅好多喎，係咯。未嚟，會唔會係今晚咧？唔排除呢個可能。九江雙蒸係贊助商，百事可樂已經食緊啦。食緊係呢啲係爬龍船嗰啲啊，食緊啊。村民今晚啊，好多圍啊。好多人啦，講明佢哋啊，係咪咁啊？即係認購咗。